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而家咧又嚟到伊昂掃貨啦。咁同我太太咧而家嚟到另一間分店，就係泰安站喜匯城。咁上次咧我同太太同佢同事咧就去咗另一間咧，就喺丹竹頭嘅。咁今日咧就係行程嘅第二日啦。咁我哋一陣間買完咧就會翻去酒店嗰度嘅。咁啦，繼續我哋下晝嘅行程。咁我哋晏晝就去咗食呢個牛角燒肉啊！咁食完飯之後咧，我哋就出發去呢個南頭古城。咁南頭古城咧都係一個熱門嘅打卡地方啦。咁行到入去裏邊嘅時候咧，都有好多唔同特色嘅店鋪啦。咁啲店鋪外觀咧，都望落去都好有復古風格嘅。咁之後咧，去到最後臨走之前咧，就去咗呢一間狂冰淇淋度咧，就食呢個雪糕嘅復活節假深圳北嘅最後一日。咁今朝早餐咧就叫咗點心食嘅，咁就叫咗個粥啦、兩隻油炸魚同埋兩款點心。咁晏晝咧，我哋就去咗間西餐廳度。咁去呢間西餐廳咧，主打就係去呢個西班牙海鮮炒飯。咁另外我哋都叫咗幾樣嘅食物。咁整體食落去嘅感覺就味道就覺得，我就覺得一般。咁臨走之前呢，咁就都去咗一間內地都好出名嘅鋪頭，就係呢個包師傅。去度買佢一啲嘅麵包啊，一啲嘅糕點咁樣。咁另外都去翻一間冰糖葫蘆嘅鋪頭，就去試下食佢嗰啲冰糖葫蘆。